呢一款呢個戒指咧，佢係設計力簡約得嚟咧，又好有靈氣㗎。咁就主石咧就係用咗綠色嘅危地馬拉翡翠啦。呢個造型係一個平安扣，咁就外面就鑲咗一層閃亮個鋯石啦，咁配上呢個925純銀托底，咁整體係清雅又有層次啊！嗰個平安扣嘅直徑係9.6mm嘅呢一隻戒指。平安扣個圓形係代表住圓滿啦、平安守護咁樣。呢度係有個咁樣呢個質地啦，其實佢係綠嘅，翠綠得嚟又帶有少少通透嘅質感，望落去非常舒服啊！水頭係相當唔錯嘅，戴上手指咧就氣色啊個氣質啊即刻提升嘅。呢個銀鑲嘅平安扣戒指係編號14852，佢嘅價錢咧就係500蚊嘅。